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雅雲命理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Eric。咁今日咧就講一個好特別嘅八字，就早嗰排啦，我就喺都唔係早嗰排嘅，早幾日啦，其實就喺網上邊咧就睇呢個八字，我覺得幾有趣嚇，幾有趣。咁就首先要多謝就咪應該係話，我都想講就係我借用咗某個師傅嘅一啲應該係佢嗰啲客人啦嚇，因為咁我就但係因為我有少少覺得唔係好同意啊嚇，即係唔好意思，我唔係挑機嘅，但係即係我有諗過講唔講嘅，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教育嘅一個題材，咁同埋我覺得好似有需要想講，因為係有少少唔同意嗱。其實咧，盲派同埋一般指命八字嘅一般嘅算命方法咧，其實最終因為其實冇衝突噶嘛，兩方面咁最終個答案都會係一樣。但係我就係因為睇咗之後，我發覺咦唔係喎，好明顯唔係喎咁樣，咁我就想借呢個機會講一講啦。咁希望當事人唔知會唔會有機會有緣見到我講啦嚇，冇咁我都有可能錯噶嘛，可能我衝出嚟7咧係咪先嚇？唔係我啱咧係咪？咁啊姑且可以聽一聽啦。咁就簡單，其實盲派咧段劍師傅嗰隻咧，其實主要就係俾一啲已經識指命八字嘅人，其實俾佢嚟個方便。係要快，我講過啦，係咪？即係唔係需要好複雜嚇？最緊要就係方便，其實就係方便，容易啲揾到個精髓，容易啲揾到個意向嗰用神。咁我就講一講啦，好嘛？呢個八字嚟嘅，其實係女命嚟嘅 ，OK？就庚戌年癸未月癸丑日壬子時嚇，咁就好簡單啦。你哋幫我計時啦，好嘛？我純粹用盲派一睇，我覺得round 我用咗大概咩時間？我用翻嗰日個思維去睇。其實一望落去，好明顯，我見到好得意，丑戌未。通常丑戌未嗰啲八字都麻鬼煩，丑戌未三刑啊嘛，係咪？咁我都識咗某好幾個朋友都係三刑嘅，即係唔係朋友啦，有啲客人啦，有啲係朋友啦。咁就都幾麻煩嘅。咁好啦，睇完佢呢個三年之後，再望一望佢日係乜嘢？癸水係咪？癸水佢自在係乜嘢？丑係咪？自在係丑。咁跟住隔離壬子都係水，一柱都係水。呢度又係水，呢度係金。佢呢一紮成個主位都係水，係咪？即係話金水勢好明顯㗎啦。如果盲派嚟講，子丑又合係咪？即係一樣啦，成個金水勢加埋濕土啦，係咪？咁呢個濕土連住呢兩邊就係丑戌未三刑，即係話佢用三刑嚟制呢個未戌嚇。呢一個就係相輔嚇，呢個就係財富。簡單啲嚟講，咁佢需要行咩運咧？佢就係需要行金水運，佢係一定要行金水運或者金水流年先至得嘅。OK， 就係咁簡單嘅。咁就完㗎啦，其實完㗎啦。咁我用咗幾多時間啊？唔係好多嘅應該，咁咪呢個大致上啦，咁咁我聽咗個師傅講一陣啦，講一輪啦，我唔知幾時嘅事啦嚇，係咪舊片我都唔知啊。咁就佢話金水盡氣，嗱嗰啲三命通會嗰啲窮佬寶鑑啲其實唔係唔用嘅嗰啲嚇，但係就咁講。因為過咗大暑係金水盡氣啊嘛，咁我想問一問，我又想問一問啊，如果佢照翻嗰日啦，如果佢唔係壬子時，嗰日嘅晏晝會係戊午時，睇唔睇到戊午時 ？OK， 如果佢係戊午時，燥土火，佢仲係唔係金水盡氣？係咪金水盡氣先？3、2、1，係。佢其實佢任何乜嘢時辰佢都金水盡氣嘛。火又係，木又係，水又係，金又係，係咪？OK。咁
OK 啦，咁呢個金水進氣，其實係有冇作用嘅？老實講，咁啊跟住佢就可以強啲啦，咁嗰隻咁樣。咁但係我會覺得咁講啦，最主要唔係真係佢係唔係金水進氣，而係佢係任子時嚇。佢唔係任子時，佢做唔到嗰個效果嘅。OK， 記住嚇。咁點解係做嗰個效果咧？等陣慢慢解啊。咁就所以並唔係乜嘢用財之煞。你用財之煞就即係話財係佢嚟講係火，係咪先？即係佢用火。好啦，慢慢解落去好冇？首先睇一睇啦，佢第一個運。任五運，佢我記得佢嘅人生兩嘅大概就係細個喺大陸，應該係大陸啦，如果冇記錯。跟住大個咗少少，喺呢一個大運度嫁咗外國，嫁咗南美洲，跟住南美洲之後慢慢之後揾到錢，去到呢個大運就去到呢一年就話破大財，又輸官司等等。OK， 大家都馬後炮啦，係咪先？咁就講一講先。任運點解唔好嚇？因為五火入呢個戌土，係咪穿咗呢個丑土，加強咗戌土嘅威力，加強咗丑戌未三刑，就睇下邊個贏嘅啫。咁你呢一方面，你又俾佢穿，係咪？仲要衝埋個龍。癸水坐子為之龍 ，OK， 同埋天月貴人，天月貴人唔係喺日子去定，壬癸吐蛇藏，佢唔係應該以壬癸吐蛇藏去睇嚇，唔係卯或者係巳係天月貴人，天月貴人係用年份推出嚟嘅，所以一定係跟翻庚木庚牛羊，佢呢兩個先係天月貴，佢自助呢個先係天月貴 ，OK。咁穿咗梗係有問題，穿加埋沖，所以細個當然有問題。OK， 咁跟住去到巳嗰個運，點解佢巳乙亥年佢會結咗婚？因為巳亥沖係一個刑期。OK， 巳亥沖，咁呢個巳火有冇用咧？巳火嗱，所以你忌火就唔係全部火都忌嘅，好多時佢用得到下嘅，因為巳係冇錯，一樣都係入戌，但係巳丑合，佢拉到線，佢拉到埋嚟，佢係會用到下個財嘅，變咗。首先搞清楚，咁佢所以佢喺個巳運，佢唔係咁差嘅啫嚇。咁但係因為佢本身自己都三刑，所以咧通常三刑啲人咧做好多工作咧都係好多棘㗎啦，呢個必然嘅。只不過你好多棘之餘，你係行運定係唔行運？唔行運你係棘到你死嚇，行運你就棘下你就得嚇。同埋因為丑戌未咧，呢啲三刑咧就係你唔係你搞人就人哋搞你㗎啦，即係通常做啲嘢都會稍為少偏門嘅，好容易都會嚇。所以冇辦法，即係唔係你搞人就人哋搞你㗎啦。同埋嗰個兄弟嗰個問題，唔係話任唔任子嗰個問題，而係當然佢有個任啦，佢有個劫財啦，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呢個父母兄弟宮本身佢自己呢一邊係三刑，所以三刑擺喺邊好緊要。三刑如果擺喺佢日時呢一度咧，就佢遭殃，就佢屋企人冇事。佢個三刑而家係擺喺佢，好彩佢仲要個丑土喺呢邊嚇，佢成個勢金水勢喺呢邊，喺呢邊就戌未，所以佢屋企人有事，所以佢唔好近咁多屋企人，同埋離鄉別井係正確嘅。屋企人有陣時候會當佢行衰運嗰陣就麻煩咯。總之嚇就唔係話一定係對佢衰嘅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巳亥沖之後嗰年因為佢任子係咪？咁佢之後嗰年生 B， 咁佢正確嘅，因為應翻佢嘅時柱。OK， 佢其實最好嘅運係呢個運庚辰，佢呢個庚辰運，唔係話佢之後冇運行啊。聽我講埋先，庚辰運因為戌土幫翻佢，同埋辰戌沖開翻呢個庫，開翻呢一個
開翻呢個財富，咁佢變咗揾下錢嚇，又未出型到少少個味道啦。咁但係佢嚟到之後呢兩個人，根本呢兩個人就唔係好運嚇，因為卯就會同個戌閉咗符嚇，跟住卯又有小刑子，又閉戌符，引動到戌符，兼且一定係唔靚，同埋亦都唔關佢係咪去到戌嘅年份就會好嚇，因為有卯係衝係一個應期，所以佢嗰年就出事嚇。呢個世界唔係一定會出事嘅，問題就係你當時做緊啲乜嘢。如果你主動出擊去做緊啲嘢，需要有個好嘅成果。如果你當時行衰運，咁你咪有個唔好嘅結果咯。如果你行好運，咪有個好嘅結果咯。當然，咁之後佢人 ，OK 人，即係佢而家身處個大運啦。而家身處個大運都係唔靚嘅嚇，人戌拱午火嚇，就算你要火，個火都冇用嘅，因為拱出嚟嗰有形無實嘅，根本就嚇。加上佢唔係真係要用火，所以佢人嘅年都係大鑊嚇，人嘅年都係大，唔係人嘅大運都係大鑊。但係就佢好似話係咪要諗住再復卓個官司，係咪再打過係咪？如果近呢兩年倒翻轉，我勸佢唔好啦嚇，即係今年巳，出年就丙午係咪？丙午佢已經人午，要拱咗個無形嘅午，丙午一嚟到就會填實，填實即係乜嘢？填實就衝佢六。明年出擊一定衰硬，我射包單100%嚇。咁未點樣？未都唔得。新我就驚佢有衝，所以佢要等耐啲，至少去到雞年或之後嗰水地年開始有戌亥子丑嗰啲年，佢先至相對好啲。同埋佢又唔使太擔心，佢之後仲有個丁丑運嚇，呢個係絕對係好運嚟嘅，又係不過59歲係我嚇，即係差唔多接近59歲啦。因為之前都有啲水地年㗎啦，都已經咁就係咁咯，即係我就如果嗱，唔係話一定要信晒，我唔係話啱晒嚇，我可以錯嘅，老實講嚇。咁我錯我都會即係學某啲師傅咁啦，錯會認咁嗰啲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如果我係你，我一定會諗下馬年、羊年。我通常馬年、羊年，尤其是近呢20年，馬年、羊年，我好唔好嚇？如果唔好嘅就唔好亂嚟啦，真係嘅。嚇！如果發覺真係水地年，即係亥子丑嗰年，我係特別順嘅。咁你知啦，其實係咪？即係你其實已經有個即係有個數據俾到你啦，係咪先？咁就係咁咯，好簡單。其實就係要金水忌金水濕土，要金水濕土忌火忌木忌燥土，就係咁簡單。不過佢有歸時，佢最悲佢個人生佢都係 O K 嘅嚇，即係佢啲形喺晒呢一邊，最後結果都係好嘅，所以佢又唔使太擔心。但係如果佢諗住揾屋企人過去住嘅話，最好你分開住啦，最好分開住啦。老實講，即係就算嗰個國家都分開住啦，分開嚟住啦，咁會對你好啲。一齊住唔係太啱你命格嚇，就係咁啦。咁我今日係啦，講咗咁多啦。咁如果對某啲師傅有啲冒犯嘅咁 say 句 sorry 先，對唔住嚇。咁就但係我就純粹我講我嘅嘢，我可能衝出嚟 7嘅，係咪嚇？咁有啲人叫我跟邊個學，唔知跟邊個學啦。我都 well 係咯。咁好啦，咁就講咗咁多先，就下次就再同大家傾傾。咁就有咩就留言啦，或者係覺得過癮嘅，俾個 like 嚇，就訂閱咁啦之類啦。咁下次睇下講啲乜，OK，招。